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聖經故事，就係五餅二魚嘅故事。呢個故事呢係發生喺曠野嘅。當時呢，耶穌呢獨自呢去退到曠野呢，係與神獨處。咁啊，群眾知道咗佢去曠野呢，就跟隨佢。咁耶穌呢經常呢有呢個習慣呢，係退到去曠野係尋求神嘅。咁呢，我哋今日咧睇睇耶穌呢個習慣，呢個退到曠野同神獨處嘅習慣呢，我哋從中學習，對我哋呢有好重要嘅屬靈意義嘅。嗱，喺呢個現代社會擠迫紛擾、人人忙碌不堪嘅世代之中獨處同神獨處係經常被忽視嘅，甚至被輕看嘅一項呢屬靈嘅紀律嚟嘅。現代人呢，總係俾無數嘅社交媒體信息工作壓力家庭責任同埋娛樂活動咁所淹沒幾乎咧係冇時間安靜下來呢，更唔可以講咧話同神獨處但係獨處嘅真正意義呢，唔係話消極嘅逃避現實，而係主動地遠離人群嘅喧囂，單獨同神相處，喺安靜中祈禱，默想佢嘅話語，並且用心靈咧感受佢嘅同在。獨處咧使到我哋能夠暫時放下世界嘅種種分心同誘惑，讓我哋疲憊嘅心靈咧得到安息，重新對焦與神俾我哋生命嘅指示。喺獨處中我哋不再被人嘅期望同社會嘅標準所轄制，而係單單喺神面前呢，敞開自己，聆聽佢微小嘅聲音。聖經鄭重地勸誡我哋要休息，要知道他是神。呢個呢，就係獨處所能帶俾我哋最寶貴嘅屬靈效果啦。當我哋願意放下手中嘅忙碌，進入同神獨處嘅聖所呢，我哋就能真正經歷到那份從上而來嘅平安同力量，使我哋呢重新得力，繼續奔跑前面嘅路程。詩篇46篇10節講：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好，多謝收睇，下次繼續，下次再見，拜拜。